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唔係同大家講球跑喎，係講咩咧？就係講golf club 球桿啊。咁其實我打 golf 咧就麻麻地嘅啫，咁其實停咗成20年冇打㗎啦。咁最近咧心血來潮咧想玩翻喎，咁就開箱啦，有得開箱，咁想同大家咧分享下嘅。咁我最開頭咧，以前咧成20年前啦，就用套 X14Callaway 嘅。咁我而家見到咧市面上賣咧，真係都賣到幾平下，1000蚊都有啦。但係嗰套桿咧就真係太重啦。咁早幾年咧，咁我朋友介紹咧，我就用咗個 Callaway 嘅一個 Big Bertha。咁呢個咧就係 Guava 嘅，但係我就好唔習慣嗰個即係頭重尾輕嘅。咁同埋買咗之後咧，第二個月咧就疫情啦，咁跟住擺埋咗，完全冇打。咁最近呢個月咧，我就想打翻 golf 啦，咁就想換翻套steel 嘅桿啦嚇，咁樣就做咗啲功課㗎。咁我開頭咧就想入套 Callaway 嘅 X-Force 嘅，比較 Star 嗰隻，但係咧揾嚟揾去咧，淨係揾到個桿身咧係 S 咧揾唔到 R 嘅，咁我覺得太硬咧，就都係唔好搞啦，因為太難打，自己又唔係打得好。咁後尾又諗下，不如試下美津濃啦，美津濃都出 golf 嘅級咧就幾出名下嘅。咁我開頭咧就諗住 JPX 咧就850嘅，咁但係咧睇下咧又見到有套JPX 嘅923喎，全新喎，但係咧就賣咗啦，可惜就。咁又揾個921啦，咁最後咧，我喺個日本網站咧就見到呢套桿啦。咁呢套桿咧就係JPX 嘅925 Forge。咁就係個桿身咧，一陣間可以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我哋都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而家試下開箱先咯喎。哇！呢個 logo 大家一睇就知道美津濃㗎啦。咁睇下會唔會中伏啦，因為始終係隔山買牛啊。不過我諗住咧，日本桿喺日本二手網站買，衰極有個譜喎，希望唔好賴嘢啦嚇。好似都好新淨咁嘛。咁個買家咧就話咧就係即係用過一次嘅啫，但係話唔啱打，就後尾咧就想放翻出嚟啦。咁我見佢以前咧都係用開JPX 嘅921，咁後尾賣翻出嚟嘅。咁我相信都應該唔會中伏啦嚇。買家咧就話咧淨係打過一次嘅啫。都好新淨啊！睇個 face 咧應該都係打過一次嘅啫。6號貼、7號，全部睇下啲 face 先啊。8號、9號，總共咧就有5支桿嘅。咁我覺得咧就都有接近90%半身㗎啦，接近全身咁滯㗎啦。即係我就好相信佢都係真係打過一次嘅啫，佢應該冇講大話嘅。咁嗰個桿身咧，講個桿身啦，我原本咧就想揾950嘅 ，AI 亦都建議我咧就話850，個呢度就好啱我打嘅。不過後尾過2日咧，我再 check 個 AI 咧，佢又話950就會好啲喎咁樣，但係呢啲啊得啖笑嘅啫。AI 嗰陣時我哋參考下啦。咁呢套桿咧，其實我都幾滿意啊，因為以咁嘅價錢咧，就有差唔多一套近乎全新㗎啦，真係好新淨，好新淨，好新淨。咁話過1-2個禮拜落場打下，又再同大家分享下。